啦。咁主要嘅業務就係幫一啲中小微企喺線上度做數字化轉型同埋做宣傳嘅。咁我哋嘅服務範疇有包括係製作啦、策劃啦。其實成個中小企對數字化轉型個需求係大咗好多嘅。咁包括政府亦都同時間好大力支持呢一件事。咁所以隨之而行，我哋個客戶量都係不斷上升緊嘅。除咗我哋可以協助商家去做一啲網紅嘅宣傳啦，咁喺未來嘅時間，我哋更加希望我哋公司可以幫呢啲老闆們無論由策劃到拍攝，我哋可以陪住佢一齊去孵化佢哋自己嘅 IP 賬號。